集嘅超靈兒圖，今日由我大飛，有妙先人 Vika。好啦，啱咁有衝勁嘅歌咧，就係男兒當入樽嘅其中一首歌，就襯起菲比今日嘅造型。記得啱啱先知道原來呢隻歌係男兒當入樽。你唔係唔知啊嘛？唔係啊， OK，呢首好經典嘅 opening 嚟，我想大聲説愛你喎。係冇錯。係啊，雖然我哋就話我哋係唔會唱呢個日文歌嘅，因為我哋真係唔識。咁但係咧，呢首歌都係好好聽，真係好好聽，真係好聽。嗯，經典嘅呢個運動嘅主題曲咧，呢首歌真係要擺埋入嚟先得。好似其實所有啲運動嘅卡通片嘅主題曲，我覺得都係好有燃燒鬥志同衝勁，冇錯，好少係抒情嘅。少啊，真係啊，好難係有啲好慢嘅歌。所以我哋今日決定抒情地演繹啊！係咪啊？即係我哋可以唔係要玩爆炸力嘅咩？爆炸力，我淨識爆炸啫喎，唔識爆炸力嘅喎。做得牙嘣棒，啲火熱動感嘅。嗰啲啦，唔關事嘅，呢個唔係兒歌嚟嘅。好啦，咁我哋今日講咩啊？咁你運動嘅卡通片，嗯我相信如果提起一定係足球小將行先走唔甩嗰套啦，應該話係貫穿晒咁。唔係，我哋問下啲00後嘅先，你有冇睇過足球小將？係咯真係冇睇過㗎，真係00後會嘅。知㗎嘛？你知唔知足球小將？我聽過呢個名，係聽過呢個名。你知唔知邊個係戴志偉？大智慧咯，係啦，知唔知邊個小志強？你咯，我唔係小志強喎。你係咪嗰個？好啦，所以明白睇波好難會遇到女仔嘅。係啊，真係冇乜女仔睇到呢個真係。係，但係我即識啲朋友都好中意嗰啲卡通人物嘅喎，佢會儲 figure 嘅喎，嗰啲即係講小志強啊、大刺猬啊、泰來啊、但係其實唔知林源三啊，跟住講一紮，因為佢都唔識㗎啦，係尋人啟事咁樣。我想問下運動點解全部都係波嘅？普遍都唔一定係嘅，不過始終係足球係真係好多，即係唔好計足球小將啦，你都有咩後邊有嗰啲咩踢出我天地啊，或者係閃電11人，其實全部都係同足球有關嘅。係喺間唔時一段有玩過閃避球啊，隔離台有幫過網球啊，網球王子嗰啲啦，有棒球咯，但係棒球香港本身唔流行啊嘛。相對地啦，會係少人認識到咧，係有一騎單車咯。係，但係我覺得籃球係因為普遍嘅都冇好似井上雄彥咁鑽研籃球而畫到呢套卡通片。係，男兒當入樽係好另類嘅當時嚟講，係因為普遍嚟講係好少人會畫到籃球，又畫得咁熱血嘅，呢個係真嘅。冇錯。咁我哋不如講翻呢個足球小將啦。足球小將講啲咩咧？講一個小朋友曾經細個嘅時候攬住個足球俾車撞，跟住就救咗佢一命嘅足球。跟住佢愛上咗，當足球係成為佢朋友。而呢個主角就係大刺猬。係啦。咁佢遇到盧比道叔叔，就去慢慢去培養佢成為一個世界嘅知名嘅球員。係啦，係好日本中心嘅一套。係啦，而呢套卡通片係令到日本燃起足球夢，所有嘅小朋友都開始由一個本身嘅國家唔踢足球開始，就直到而家日本嘅足球員可以進軍世界，甚至係可以喺世界盃打到去前四強。係啦，犀利！咁我哋不如就嚟個射他吧先。係啊，呢個真係最經典嘅呢首歌，冇辦法呢個。呢個我真係成日聽㗎。係嘛？但係你哋男仔好中意唱呢一個射唔係係局限男仔咯，唔關事咯。係咯。嚟咯，嚟試下先。嗱，睇下唱唔唱咗先啦。看威風的他，雙腿好似摩打，扭我踢波頂呱呱，有嘴巴嘅都讚他，身手最堪誇，先知至可嘉，真快腳法印記，真功夫冇花假。踢得好啪啦啦，活力拼勁加兩把，噠啦噠啦噠啦噠，射波招式創新，一絲不會差。攻啊攻，快搶攻，射啊射，射他吧，穿梭對手之間，獨有腳法像環沙。歡呼聲與讚美出於他的腳下。攻
啊攻，快搶攻！射啊射，射他吧！撈得好，踢得鬼馬，可稱班只有他。哇，幾有衝勁呢啲，呢啲係不得了。係係好衝啊！好衝啊！我哋可以好抒情嘅，即係嗰啲攻啊攻，快搶攻！我咧錄過一個版本咧喺我 YouTube 度啊，真係有喺我 YouTube 度咧，咁我自己彈吉他，跟住另外一個即係一個畫面分開兩邊，啊自己彈吉他，自己拉二胡。啊咁當然你呢個配搭就係一個非常凄美慘情，我聲稱佢係一個盧比道逝世版嘅一個悼念嘅版本。使唔使整兩句啊？唔使，我唔拉二胡嘅時候。不過係好經典嘅旋律嚟嘅，即係係呢一首啦，同埋其實當時我印象中咧，嗰陣時係好少又係一個卡通片入邊咧有片頭同片尾曲嘅，仲係兩首歌嚟嘅。我印象中係嘅，係係如果有錯嘅修正翻我啦。係啊，呢個都係嗰陣時，又同埋嗰陣時係張衛健唱嘅。好聽我覺得，好適合佢唱我。我聽到呢隻歌咧，就諗起佢做孫悟空嗰個聲音，竟然係咁，係差唔多但係咁樣。隔咗好耐㗎，你知唔知啊？佢當年係玩呢個新秀歌唱比賽入行咧，係講80幾年嘅事嚟嘅。係啊，佢入去第一首唱嘅歌就係呢兩首《足球小將》。哦。係啊，然後隔咗好多年之後先至去到呢個《西遊記》。嗯。我哋唱埋另外一首啊。好。係啊，有冇人有印象呢個啊？好有印象。即係。野火燃亮我吧，我們有信心，沒苦惱亦無懼怕，青春嘅火花，讓我心讓你跳吧，跳躍似火花，跨出每步懷自信，不空口講話。不開心永不想他快聲踢波吧！獻上手強勁被我都打怕，冷的風問誰怕？將冬天趕回家，趁住你春往向前路去，一起衝吧！耶！冷的風問誰怕？將冬天趕回家，幾勁啊！又衝啊，又射啊咁。呢啲詞真係寫得好開心。點解又衝又射咧？我想問。啊，係啊。證明你喺度諗呢啲嘢。冇啊，咁嘅朋友係唔一定係男仔嘅，啱嘅。主要係睇個鹹唔鹹濕。嚇？你諗到啲乜嘢啊？唔知咧。你諗到啲咩？我冇喎，就係話呢啲詞好激昂啊。係啦，就係鹹唔鹹濕，係啦，即係有冇汗水。有汗水噶嘛？汗水本身係有鹹濕噶嘛？係咯。啱。問誰怕？係啊，將冬天趕回家啊嘛。係好有係咪好有團火嘅一首歌？係。我成日都覺得呢啲歌。其實呢啲歌我都覺得係全部都係讓你好有火啊 power 啊嗰種感覺噶嘛。係啊，即係有咩唔開心嘅，唔好諗啦，我哋踢波啦咁啊，呢啲不得了。唔通個天都唔中意？唔關事嘅，嗰個係廣告嚟嘅。嗰個係廣告嚟嘅。喂，其實咧，我頭先都話啦，足球小將橫跨咗咁耐，係因為真係嗰個我哋嗰個作者啦，高橋陽一咧，係真係由南國嗰個小學年代畫到去中學，畫到上世青篇，係啦，去埋嗰啲歐洲球會度入埋去踢咁嗰啲，所以係橫跨咗好多年。我知佢畫咗超過20年。都幾實時喎，其實佢如果你6歲開始講南國小學，係啊，係咪嗰陣時係80幾年嘅事？去到2002年講緊世青，即係正係 road to 入世青篇係咪？咁佢年齡係真係，即係我講戴志偉年齡真係咁樣上喎，但係冇去到話唔係好似某個卡通片咁咧，年年都係小4生就唔係好掂噶嘛。啊，某個偵探係啊，咁唔得噶嘛，即係成個鎮都有啲懸疑，成件事好奇怪噶嘛。但係呢個唔係嘅，佢真係隨住年齡畫。雖然啦，佢個年齡就冇我哋真係實際年份畫得咁快，但係真係見到佢一路成長。不過雖然話一份即係佢一方面係實時，一方面係走半場係超過5個月嘅可以。
哦係，當時嗰有睇卡通片嗰啲你就知㗎啦，一路跑完一路落咗回憶啦，係啦，又回憶又唔個波見一集跌嚟跌喎。去都跌唔落嚟嘅，我覺得波球又話係個痛球射足2集咯，咁樣。兩集，你太睇小佢，你太睇小佢啦。唔係個球係係只要一經過咁某個球員，跟住嗰下就會嗰個球員喺度閃現一堆嘢，然後又去咗半集係啦㗎啦。尤其是誒小志強嗰段咧，要介紹埋嗰5個兄弟姊妹之後，係啊，跟住就越拉越家人，你完全唔知道啊！跟住翻返嚟啊，仲係嗰一球入突邊。然間又去咗射浪嘅，係啦，跟住又射都射唔到，突然間連隻老虎都出埋嚟。同埋嗰啲波會變咗形嘅喎。係哦係啊，我有係佢個波唔係圓形㗎嘛係啊，係咁樣扁咗㗎嘛，仲要係。扁咗咁樣嘅，跟住啱個腳型咁樣，係啦，我有個腳係貼住佢，跟住然後貼足一集咁樣。同埋有人會特登練佢嘅招式㗎嘛，有啊，衝力射球咧即係高飛曲墜啊嘛，係啦，跟住啲鏟草射球就貼住地下去啊嘛，貼住咁鏟。係貼住地下咁送入龍門啊嘛，不得了啊！係啊，但係我彈跳射球你先估而家現實有冇啲人真係練佢哋呢啲卡通嘅招式㗎？有做過啦，我知唔係，其實可能調翻轉頭，卡通嗰啲招式其實喺現實嘅搬過去嘅。咁你講嗰個咚嗰啲咧？懂嗰啲就可能係細路仔貪玩嘅，咚都係嗰係啊啲。即係立花兄弟，立花兄弟嗰啲真係好誇張啊！成日都覺得係正夫和夫，係啦，咁係咪花式足球比較多過比賽？唔知有冇人練過咧？我諗嗰啲係雜技團，雜技團即係冇咗個波，但係佢有練嗰個招式，應該有，應該係係係啦。三杉純又好翻咧，幾犀利。係咁呢個好難得。三杉純個嗰個嗰陣時話佢只能夠踢10分鐘啊嘛，話因為佢個心臟問題啊嘛。喺個龍門邊投下係啦，跟住仲要話會暈啊會成，好誇張嘅。跟住嗱咁啊，另外一套啦，唔係另外一套，另外一輯嘅足球小將啦，我哋仲有一首大個仔啦，大個仔啦。唔係呢首歌咧，我覺得最經典係當年唔知係咪港隊對皇馬攞過嚟開場曲攞嚟播過噶嘛，好經典㗎呢隻嗰個係位。李克勤嗰隻。係啊，冇錯。係我又試下唱呢個現代足球小將，其實都係同一套卡通片，不過係我記得應該係 Road to 2002嗰一輯嘅動畫嚟嘅，所以係啊，大家可以入去聽下。我要改寫積分牌上雙方的比數，穿起波衫綁好波鞋，認真的態度，高速閃身推左就右，起腳要一早，接住掛網我亦射得到，連阿叔都讚好。循傳急攻踢法陳舊，現代的足球正喺戰場度，全場奔走永無走漏，猛虎衝力都可以射球，底線出界，從左邊彎到右，直接攻擊對手，最後關頭就要放棄去守，出路話金鈎。我要改寫積分牌上雙方的比數，穿起波衫綁好波鞋，認真的態度，高速閃身推左就右，起腳要一早，接住掛網我亦射得到，連阿叔都讚好。阿叔都讚好。喂，嗰下我仲記得咧，嗰個畫面係會 pan 落，真係 pan 落阿叔度噶嘛，係好，我覺得好型喎嗰下，其實好經典嘅。阿叔豪氣長存嘅，但係咧，我覺得咧，足球嘅歌咧，唔知點解真係好啱李克勤唱。係，即係其實我想話佢呢首唔係佢第一首唱足球相關嘅歌咯。係。 even 係流行曲，其實佢都有唱過噶嘛，係啊嗰陣時世界盃都係噶嘛。我咧。係啦，我咧，咁嗰首其中一首啦。再早啲仲有一首。所以係咪會揾佢做啲足球嗰啲直播節因為目啊？佢都佢講波嘅，佢都中意波嘅。佢中意足球。係啦，佢 even 喺佢自己嘅大碟入邊有首歌，又係另外一首就係咩？我着10號啊嘛。嗯。係啊，都係講10號做球員嘅。呢個就唔係呢個10號櫻木花道。嘅櫻木花道嚟嘅，係啦。用呢個顏色樣個頭。係，你不停咁玩緊個波。係啦。因為你跟住哋個咪又收晒咗磨嗰個波擦個波嘅聲。我今日扮飛哥啊！好，嚟。係咁嘅咩？原來咁樣㗎，咁樣用㗎今日。咁我只可以答你一句説話。呢個唔係好啱。你個波唔夠大。
成件事好錯啦！我哋翻零先嗱，好啦，我哋唔好向奇怪嘅方向走先。主持人已經頂唔順我哋啦，玩波係咪好開心咧？玩波係好開心嘅。如果唔係點會咁多男士中意波咧？係喎，係啊，點解係22個男人去追住一個波啦？係咪先？我覺得個龍門係冇追嘅，你肯定？係咋？佢真係捉住。哇！佢捉住個哇！啊，你咁樣嘅？你啱，好出眾啊，菲比呢個。不得了啊！你今日係你係 MVP 嚟嘅。係冇錯。喺一個佢唔熟點樣唱啲歌嘅情況之下，我佢唔熟啊嘛。加咗好多娛樂豐富嘅元素咯。我驚你集悶啊！唔會嘅。嗱，我哋講翻李克勤先。好啊李克勤真係要唱嘅第一首關於足球嘅歌應該係呢首，係係嚟自於卡通呢個足球小旋風啊！唔知啊，觀眾們有冇睇過？總有人睇過嘅。我自己真係冇睇過對呢個卡通片。我有睇過，但係就係因為睇完足球小將就會覺得呢套唔好睇。其實有咩分別咧？兩套嘅真係。啲人仔低 B 啲咯。係啦，即係以前嘅戴志偉都仲係可可愛愛。雖然咧去到唔知 Road to 2002，我已經覺得佢係九頭身毛㗎啦，即係同美少女戰士係一樣嘅。不過咧個九頭身個 size 個頭就爭好遠。但我係中意舊版嘅足球小將，係啦，舊版足球小將多啲嘅。嗰陣時即係未係大個仔嘅時候咧，成件事都好似青春啲 young 啲嘅。我後製會喺後邊幫你加啲問號，咩叫舊版啊？係啊，一堆問號喺後邊。好，我哋翻返嚟呢個足球小旋風嘅歌，但係睇下唱唔唱到啊？好啊。好。疾似風用勁衝追趕我的美夢，任雨打未怕黑揮灑那猛風中，讓理想盡發揮，天生我必有用。動腦筋盡我心，在思考中變通，認真進步，用我的鬥志與大勇，天天去練習，看下那風冰凍。發揮友情，湖面中你我最合拍，創新戰術，讓我去衝。小子要衝鋒，飄忽空氣中，戰術要運用，萬象要出動。小子最威風，穿梭空氣中，努力在創造我的夢。又係衝啊！我啱啱唱嗰度再創造我的夢，係，連阿叔都走路，可以加到落去喎，加到落去嘅喎。唔係，其實呢首歌我諗真係大家對嗰套卡通片嘅唯一嘅印象就係呢首兒歌咯。冇錯。係啊，呢首歌反而唱落就會記得我覺得嘅。三隻歌都有個衝字咯，係咪啊？因為喺個球場上面有咩好做？唔係射就衝啊嘛！你講係啦，有咩好做啊？係啦，即係好似美斯咁行下都得嘅。美斯，唔係我究竟係要講碧咸啊？哦，sorry，你邊係美斯啊嘛？你知啦。咁啊係。碧咸知唔知邊個？佢知啦。嗱，係咪咧？嗱，即刻暴露咗，誒乜嗱？我哋冇嘅。暴露咗喜好啫。係啦，對愛好嚟嘅呢啲係細細個嘅。女人點解要睇波啊？睇靚仔咯。 C 朗咧？我知。啊，係。邊個靚仔啲嚟？佢有個好啦。如果兩個都只能夠揀一個咧？即係你淨係攞小朋友先做選擇嘅。你淨係攞咗一個燈牌一個 band。呢個係超齡兒童，所以唔會做選擇。但係我哋今日講咗好幾首都係同足球有關嘅歌啊。係。我哋仲有一首喎。係。嗱，嗰套就新啲嘅，但係其實咧，原來望翻資料先知，原來都仲係高橋陽一畫嘅喎。哦。呢種畫面踢出我天地。可能係咪因為畫得多足球小將都要有意轉下唔同嘅口味咧？但係我對呢套卡通片都唔係好深印象。呢個，但係都係嗰啲怪怪射球嗰啲 friend 嚟㗎嘛，即係我印象中係再起晒火啊！係啊，多啲怪怪射球嘅朋友咯，都係全部都係。怪怪射球啲咩意思啊？即係嗰啲有晒絕招啊，個火會變形啊，有閃光。嗰個有屬性嘅。不嬲都有㗎啦，啲波就係咁樣㗎啦。即係變身，即係都係一啲絕招技嘅必殺技嘅。必殺技。即係同變身差唔多咯，咁即係。都可以變身爭好遠，變身嘅魔法嗰啲嘢你可以變好多嘢出嚟㗎嘛。係咯。但係運動場上面嗱，網球王子係例外啫嘛，唔係個人變啊嘛。網球王子係破壞環境㗎嘛，可以個球好瘋癲㗎嘛。啊。係啊，咁所以呢個要留意翻咯，真係好不得了。好，我哋唱埋呢個嗱，嚟自呢個踢出我天地。嗱，呢首新啲啦，呢首真係00後嘅。呢首係周國賢。耶！周國賢嘅歌喺演唱會有唱過。係啊，黃金入球啊！
我哋試下。賣弄球技和你寫進日記，我記得那天成為知己。試過跌低，贏場前仍然站得起，誰亦為你我精彩腳法掌聲四起。一起來期待勝利，得你全程來打氣，誰給我命令，但我要暫停，聽我發號令，全場出席歡呼聲。啊哈！繼續上全力上，無論每個對手消息多誇張，不攀上要用雙腿創造我理想。無論進無論退，無論哪個領先都不必慌張，只管在進攻，決心奮力圖強。對付我難自我，還是破網哨子色吹秋風霜，將我領土90分鐘裏盡量擴張，研究空球直上，來日我與你穿起金靴嘅裳。請給我信心，以衝勁做能量。抒情版啊，係啊，都唔係抒情好多嘅，其實都係但係我唱唔切啊，好急嗰啲字。原本太跟住上啲聲，係呢首歌好快本身係急口令咁咯。係我哋都但我哋講咗，連阿叔都讚好，仲要。但係呢隻歌係冇衝字㗎。係咩？係喎，有啊，有衝勁啊，係喎，有衝勁勁啊，以衝勁做能量。咪係咯，都係有嘅。跟住上全力上。我哋唱咗好幾首都係同足球相關嘅歌。好，我哋要轉下口味啦，係咪？如果唔係咧，我哋人哋會以為我哋淨係講足球嘅動畫。唔係，我哋係原來係香港嘅動畫，原來只有足球，冇其他運動。唔止。嗱頭先都講啦，其實隔離台都有咩網球啦，係咪？嗱，其實我都話隔離台嘅本身係呢個男兒當入樽，其實都係隔離台嘅。係啊。係啦，跟住仲有咩咧？冷門啲嘅，我唔知有冇人睇過啦。劍道相關嘅嗰度叫634之劍。634之劍。係啦，仲有一套係同呢個閃避球，我哋講過。我唔記得套卡通片叫咩名，唔記得，真係唔記得咗。係我記得嘅，大家 TVB 有播啊？係咪 TVB 我唔記得啦，真係冇乜印象。但係另外一套我好有印象嘅咧，就係呢個賽車嘅。賽車嗰套咧就真係得我印象中最有名嘅都係得嗰套啫。唔係4驅小子啊？唔係4驅小子，唔係4驅兄弟。係啦，嗰啲玩具系列，我哋下一集。係，我哋留翻。我記得佢個波咧有火㗎。係啊，中個火度特別勁嘅。係。印象中係有個鹽字喺中間咯，我記得。係啦，嗰個閃避球，但係真係唔記得個卡通片名，大家記得嘅。我淨係記得個遊戲名叫即係閃避球嘅遊戲，熱血咩熱血高校定係嗰啲咁樣嘅嘢。唔係即係我意思係話呢啲運動嘅遊戲，我哋記得。係啦，卡通片嗰個名就係。係，但係講賽車咧，呢套都幾經典，因為點解經典咧？就係佢係以嗰個年代90年代嘅卡通片係寫係用電腦方程式去高智能添，係啦，高智能嘅，佢英文叫 Cyber Formula，高智能方程式。有冇 AI Formula 而家？其實佢係 AI 嚟㗎。Exactly 係個阿雷神係幫佢解決晒道路上面嘅一啲嘅分析啊。咁佢真係好前衛㗎喎。好前衛，其實好多卡通片都係㗎，其實叮當都好前衛㗎。啱啊！叮當嗰個時光機咁樣都好前衛嘅。其實好多。佢嗰陣時好多想像係超乎大家可以諗噶嘛，嗰啲其實 even 啲機械人都係㗎，即係咩機動戰士啊嗰啲，其實冚唪唥都係好經典同埋。機動戰士更誇張啦，全部個科技都可以解釋到。我哋翻嚟運動先。係。哎呀，好彩有飛機拉翻佢翻嚟咋，我哋上咗太空船啦。係啊，如果唔係唔知去咗邊添啦。好，我哋呢個高智能方程式咧，嗱呢套卡通片咧。嗰個主題曲係草蜢唱，好嘢。雖則我就到依家都唔係好明點解呢首歌會同呢個卡通片係完全有關係嘅，但係唔係。你係想出去唱啊？係咪想跳啊？
一起森巴舞。我跳過嘅。雖然跳舞其實都同運動相關嘅，係啦。啱嘅。不過我哋今日唔使跳舞住，好。係啦，我哋如果觀眾想睇嘅話，100個 like 我俾佢。係啦。如果我哋做到100個 like 咧，我哋下一集就邀請菲比同我哋跳個開場舞。咩開場舞啊？咪森巴舞。 Opening dance。即係點㗎？咁你決定啦，係咪？咁噶嘛呢啲嘢。你中意跳呢個嘅吉他老伯都得㗎。係啦，咁我哋就下一集就會走去講呢個有一個咕嚕咕嚕魔法陣。 100個 like 先算啦。嗱，菲比挑戰大家。係啦，菲比。我哋試下呢個你讓我找到未來呢首歌叫做，咁啊睇下可唔可以記得啦嚇。誰人路上遇障礙，總感覺到有愛所在，是否因你讓我找到了未來？生命的意義，彼此有各種意思。既然有挑戰，我猜勝利在前面。幾許故事開始都困難，一點都會明意義。珍惜友誼可以使友情不變。幾許故事開始都困難，一點都會明意義。珍惜友誼可以使友情不變遷。其實我覺得咧呢一套嘅高智能方程式咧，當年其實好好睇嘅。但係我知喺日本其實係好唔受歡迎嘅。嚇係㗎？係啊，其實佢本身係諗住1年，即係你知嗰啲卡通片好多數係1年翻，我哋叫做1年52集咁樣㗎嘛，52個禮拜。咁通常就你連埋啲咩冇咗嗰啲即係過時過節，通常50集左右啦。佢係腰斬㗎，佢係 cut 短咗一季，變咗得翻37集。所以佢臨尾咧，如果你發覺咧，佢本身換咗嗰架超級雷神之後咧，個劇情係突然間就已經第7場、第8場、第9場係幾集之間就交代晒，但係前面嗰啲咧播咗成20幾集㗎。點解咧？但係有冇咩原因？因為聽聞係本身呢套卡通片，咁你知㗎啦。佢哋出呢啲卡通片通常都會賣周邊商品嘅。係啦，一嚟收視唔好，周邊商品賣得唔好。係啦，咁就所以咧呢套卡通片有樣嘢好得意嘅就係咧，反而係佢之後出嗰啲我哋叫做 OVA 啊，即係佢之後又出咗幾出咧，就反而令到佢再紅翻，因為後邊嗰啲好好睇，仲要係要爆傑好睇嘅。佢結果係前後出咗，我冇記錯應該出咗4套 OVA。係啦，然後其實我知道電視台後來都有播到嘅。我喺呢個嘅翻版碟盛產年代嘅時候，我有買過佢嘅全套翻版碟。唔係，我有買過佢嘅 VCD 啫。係啦，嗱，大家聽清楚，喺翻版嘅年代買咗全套嘅 VCD 啫。係啦，唔係咁翻版 VCD 冇嘅咩？翻版 VCD 梗係有啦。係啊，佢只不過係買咗。不過印刷好差㗎，翻版嗰啲。冇錯冇錯。係，所以我買係咯，我買嗰啲印刷好好嘅。係啊。佢嗰啲 OVA 我真係有，我都有儲齊。而家仲有冇留喺度啊？有，我都有，係好好睇嘅。依家唔好叫我攞出嚟嘅。唔係播唔播到呢個問題封晒塵嘅。唔係要揾翻個 VCD 機先。不過 VCD 機甚至有 CD-ROM 都可以播。係嘅，你落電腦實播。不過而家係揾個 CD-ROM 都唔容易。但我覺得呢個歌詞好特別喎，同佢呢個方程式冇關係咯，好冇速度感喎成件事。係嘅。但佢好意義喎啲字。嗰啲有未來啊，有生命意義啊，同埋佢個副歌好靈性喎佢。佢個副歌好草蜢嗰啲歌，係有個 chord 個 progression 好。嗰啲係嗰啲嘢嚟嘅。係。唔係我反而覺得咧，另外一首歌其實我覺得擺落去呢個賽車卡通片都好似好啱嘅。咩啊？就嚟自於呢個棒球嘅動畫啦。哦。童夢嗰首歌叫《時代節奏》。係，反而可能啱啲啊。反而啱啲喎。喂，童夢我做咗少少功課。係佢咧有就睇2集就瞓着咗啊嘛！今次睇幾多集先嚟訪問下？童夢咧，佢我睇翻個講咧，佢個名叫笑棒小魔頭。
呢個名咧係呢個名係唔係呢個名係台灣嘅譯名？係啦，跟住咧佢有呢個招式好鬼正嘅，有童夢幻影球啦，有彩虹閃耀魔球啦，超級彩虹閃耀魔球啦，係啦，加個超級啫，係啦，破風真空魔球，同埋高旋轉黑洞魔球，你哋有咩認識啊？我記得有個魔球係掟下唔見咗，跟住喺個嗰個叫咩手啊？部手，個部手個，突然間就出現咗，咁所以打唔到。佢就係真空閃現魔球。有一個咧係掉出去有幾百個幻影球嗰個，係閃靈靈。嗰陣時係好似都照做解得通噶嘛？你嗰陣時聽落好似解得通啊，係啊，即係唔知又係嗰啲咩掉出去嗰陣時，個球嘅軌跡會令到你產生殘影 something like that。係啦。同埋有一個係唔知掟咗落去，就算個擊球手打到嗰個波都好重，你揮唔到出去。係，哇！好似係就黑洞魔球。唔記得啦，不過就係有呢啲咁嘅好好嘅回憶。同埋我記得佢個波衫係1/2號咯。係。點解係1/2咧？因為佢個人好細粒嘅啫，因為唔係唔夠稱，係佢個人個高度真係得正常嘅球員嘅一半。又係小學生啊？係咪啊？係。記得。佢唔係淨係小學生，佢得佢自己係小學生，因為佢阿爸好似係打棒球。好似係。大家都係嗰句啦，如果觀眾記得嘅。係啊。係啦。跟住有個好大件嘅，好大件嘅，叫99號喎。哦，係。咁你咪着100號咯。對唔住。唔使嘅，冇乜嘢嘅。下次坐喺張凳度小心啲。你睇下有冇釘啊、屎啊，或者禾蟲啊。我唔驚蟲嘅。唔緊要坐，擺俾你坐。你有掉翻去俾阿周總。好，我哋試下呢首《時代節奏》啊。好。緊湊就是沒法會停留，緊迫的節奏是要你我爭鬥，節奏緊湊並未讓我再回頭，緊張的節奏看似世界所有在追究。不可以偷，不可以收，時日哪會停在等候？但盡量佔有，豈有萬代千秋？來讓我寄情亦荒謬。如果可擁有，光陰會又出手，無用再愁困，無需遺留。現在縱有，只有一直擔憂。然後自覺像象中帶走，世界緊湊，路上沒法會停留，緊迫的節奏刺痛你我傷口。世界緊湊，莫問道理去尋求，緊張的節奏，這個世界所有怎追究？到最後，仍不可永久。唉，真係好惆悵嗰句真係。係，然後自覺惆悵中再走。好啦，同夢。但係後期都冇乜邊個拍棒球嘅卡通片有同。真係得呢套啫喎。係咪因為嚟去啲變化都係咁咧？其實都係唔見咗啊，變好多個啊，轉彎啊。好叻㗎啦，有啲。或者係咪因為其實係香港唔興打棒球？但我都唔覺得台灣有好多啊，台灣好興啊。哦，咁唔關係嘅，咁我哋都冇睇台灣嘅電視嘅，可能有唔知咧。台灣有，因為如果你台灣都係睇翻棒球啦啦隊好啦。點樣㗎棒球啦？棒球啦啦隊。哦。有機會再同觀眾睇下。可以大家去留意下。唔係，不過香港做乜嘢咧？香港興棒球有興過嘅，點五步嗰陣時咪有講下。啊，點五步。係啦，即係嗰個電影嘅年代，都有再。其實香港係有人係中意棒球，亦都有嘗試發展棒球。係。但係地方同埋場地真係好有限制。點五步就諗起阿芝叔。好，繼續。係。我哋仲有一套卡通片，我係想同大家介紹下。好聽嘅喎。好聽喎，我都係，但係呢套咧，我係頭先有啲時間咧，我哋去煲過第一集，原來個卡通片都有啲
又係異世界魔嗰啲狀態。係有結界喎。係有結界係咯，要知道結界係咩？睇超神秘組織。大家一定要聽過。每一集都要講。一定要講啦！我哋嘅品牌節目嚟㗎嘛。係啊，不過呢個咧，我哋翻返嚟就係講單車喎。係啦，陳奕迅。陳奕迅。係啦，即係你兩句。兒歌嚟喎，單車係。兒歌都係單車都係兒歌嚟㗎。係啊，單車係上兒歌榜。即係難離難捨，想無人捨，茫茫人生好像荒野。翻嚟。雖然呢首歌係啦，都賴得到嘅，因為單車本身就係一個運動嚟嘅，啱唔啱先？但係咧，呢首歌叫《單車王子》，咁嚟自邊套卡通片咧？委陀天長啊，係委陀天長。冇錯，我都啱先識讀呢個字。唔係廣東話，唔係應該話香港個譯名叫《單車新人王》。哦，唔係叫單車王子咩？隻歌叫單車新人王。首歌叫單車王子，個卡通片叫單車新人。OK。係啦，咁但係日文嘅譯名就叫委陀天長。係啊，叉叉單車。但後期我可能以為委陀天長呢個名係一個人名，原來委陀天係一個名，長係一個名。所以委陀天多長。冇錯。阿長就入咗一個黑洞入邊。係啦，阿強。係啦。阿強就你兜唔到㗎啦，算啦，唔好搞你。好，我哋試下嚟呢首《單車王子》啦。好啊，嚟咯喎。1、2、3。向前再飛，來奮起，和目標相距幾公里，和我飛，和世紀，每爭分秒爭先要運氣。兩腳踏上走我這路途，奮勇邁向一個美麗城堡。美句雲雲遍佈，亦不怕暴雨咁自豪。競賽越野手裏有地圖，世界路線方向我都知道。磐石未能遇到，還要振作，要是跌倒。向前再飛，來奮起，和目標相距幾公里，容我飛，和世紀，每分分秒爭先要運氣。我覺得隻歌比卡通片好。其實呢首歌係好好聽，係好聽。所以其實我哋真係有時候咧，我哋可能唔係嗰個 age group 啦，係啦，呢個就已經真係超咗我哋嘅超齡兒童嘅範疇。但係咧，原來有啲好好聽嘅兒歌咧，都仲係有人喺度創作緊。雖然呢首歌都有10年打唱㗎啦。呢隻歌係香港作嘅，定係日本改編啊？呢個真係唔肯定，可能只要揾翻資料先。係咯。係啊，但係就係好好聽嘅。呢個係鄧健泓嘅作品。係啦。咁啊，大家都可以繼續留意下我哋嘅有唔同嘅兒歌介紹嘅呢一個節目，我哋叫咩啊？超齡兒童係啦。哎呀，唔記得咗呢個足球小將添。唔係，咁啊，超齡兒童。我哋今日講咗好多，都唔係淨係齋係足球小將嘅，係啦。我哋有每一集都有唔同主題。今日我哋講咗好多運動相關嘅一啲動畫相關嘅兒歌啦。咁希望大家都會聽得開心啦。咁我哋記得要做啲咩啊？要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CLSS 我哋，咁我哋下一集再同大家介紹唔同嘅兒歌，記得留意我哋超齡兒童。拜拜。